邊個話開麵包店只係女生嘅夢啊？兩個90後大男孩都想將麵包做成生活入邊最發光嘅事。兩個大男人整麵包係咪好冇大志啊？我哋從電影人返到順德，開咗一間線上嘅手作麵包店。本來以為咧只係一次好細嘅嘗試啦，但係估唔到好快就得到咗成百個、上千個家庭嘅支持。其實好多人咧都復購10幾次啦，甚至都話我哋冰箱入邊成日備住嘅就係你哋嘅麵包。人哋30幾歲咧喺度拼事業、拼房、拼車，但我哋就揀咗做手作麵包呢件小事。身邊好多個朋友都唔理解啊！但係當好多個粉絲食完之後都話，你哋嘅麵包食得出係冇添加，好天然，屋企人食過之後都好放心，同埋都會收到好多粉絲發嚟一啲好評。兩位靚仔，下次要留多2個啊！我老公早餐都要搶啊！你哋啲椰蓉包咧真係好好食啊！我個女咧話比嗰啲學校小賣部仲要好食。等等呢啲說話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比銷量數字更加令我哋有成就感。我哋就知道行啱咗路。我哋曾經都諗過話要做一個大人物嘅。但係後來我先發現，原來將一件好細嘅事做到極致嘅話咧，都可以好發光嘅。人哋拼嘅咧係房、車同埋功成名就，我哋拼嘅咧就係街坊同埋粉絲飯台上面嘅嗰啖安心。邊個話麵包店只可以係女生嘅夢啊？兩個90後大男孩做麵包唔丟架，我哋都可以用雙手敲出生活裏面最溫柔、最發光嘅事業。認自己。